嗱，大家都知道我好驚熱啦，同埋我好大汗嘅，所以咧我就決定搞佢去做下車窗隔熱貼膜。但係做之前，我哋就做個測試先，提大家記住睇到最尾有你着數。喺12點嘅正午時分，泥涌停車場室外溫度咧就高達41.4度啊，而車內座椅嘅溫度咧就37.9度。車廂嘅溫度呢就係42.9度，我哋就將部車放喺度曬足2粒鐘，嚟到1點48分啦。嗱，即係架車烈日當空乾煎咗差唔多2個鐘。睇下車廂嘅溫度竟然高達70度啊，蛋都煎得熟啊！而且座位嘅溫度更加升到59.8度添。部車張凳咧都成50幾度啊，坐上先。What？真係好難，真係冇諗過咁難。我諗過50幾度係真係難用，所以一定要做啲隔熱啊，好辛苦。喂 ，Hello Patrick。喂 ，Hello。喂，我終於得起心肝咧，就過嚟黐個隔熱貼膜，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實在。咁但係我啲疑問係關於呢個隔熱貼膜嘅。咁咧，我知道坊間咧就好多隔熱貼膜嘅選擇。咁但係隔熱貼膜究竟有啲乜嘢嘅功能咧 ？3M Crystalline 佢嘅玻璃隔熱膜咧，其實佢就超過咗200層嘅 layer 喺裏邊，咁而將佢咧利用佢嘅折射技術，就將99.9嘅紫外線同埋嚟講97嘅紅外線咧，就將佢隔絕咗佢，咁啊將佢反射走，咁唔會入到佢嘅車廂裏邊咯。我有個疑問就係嗱，當佢貼咗啦，咁你知香港就最怕驗車噶嘛？咁我哋有冇一個辦法可以 check 到有個標準，話到俾我哋自己聽？喂，其實佢啱啱可以係過到呢個運輸署嘅標準咧？咁其實咧，專業嘅施工商咧，其實佢每一間鋪頭裏邊咧，都會有一部透光錶，模擬翻運輸署佢裏邊嗰個透光錶嗰個選擇。首先度咗架車本身個透光度，然之後配合翻唔同嘅玻璃紙落去，安裝完之後咧，頭擋風玻璃同埋司機位兩側咧，就唔可以低過70% 嘅透光度。後排乘客位啦，尾檔咧就唔可以低過44。咁而個天窗或者天幕咧就冇限制嘅。講到我都好想試下先貼啊，有冇得試下咧？可以啊。喂，咁好，而家試下嚟。好，而家就嚟做個測試。呢度有部機器，有2個150W嘅燈，模擬太陽熱能照射，喺一樣嘅溫度之下，實時測試到唔同隔熱膜嘅隔熱效果。咁我哋點樣玩法咧？首先咧，如果我哋手上面一塊咧就係冇貼過任何隔熱貼噶嘛，咁我哋先擺落去先。咁呢3塊咧就係咧貼咗 3M 呢個 Crystalline 嘅隔熱貼膜啦。咁啊，佢有3款型號嘅，就係 CR60、CR70 同埋 CR90 嘅。60就代表60% 嘅可視光，70就代表70% 嘅可視光，如此類推。換言之 ，CR90 就係最高清，隔熱效果就以 CR60 最好。而家我手上呢一塊咧，其實就係貼咗 3M 呢個Crystalline 咧嘅隔熱貼嘅。咁佢嘅型號就係 CR90。咁個重點咧，其實咧就係可以隔到呢個熱咧達到34% 嘅。好啦，咁我哋就可以撳掣嘅。擺隻手落去，開始嗰個溫度咧就係提升緊。嗱，而家咧我自己嘅感覺咧就係我左邊咧呢隻手咧嗰個溫度咧就越嚟越高嘅，我個皮膚咧係感覺到越嚟越熱啦，同越嚟越開始有啲痛楚啦。但係我右手邊咧其實就係好平均嘅嗰啲溫度，就唔會特別咧即係不停咁樣升上去嘅咁樣咯。咁所以係其實個分別咧，我而家咁樣覺得咧係明顯下嘅。之後咧就換到 CR60啦，隔熱 percentage 去到53% 嘅。嗱，個分別咧。同樣係好明顯嘅。嗱，我左手邊放咗一塊咧貼咗 CR60嘅隔熱貼膜啦嘅玻璃啦，咁啊好明顯 feel 到咧，我左手邊咧係涼咗好多，係近乎咧係冇晒熱力嘅感覺嘅。大家見到咧左手邊用咗 CR60嘅咧，而家咧係29.8度，咁但係咧用咗 CR90嘅話咧，其實個溫度咧係維持翻喺36至37度嘅。左手邊呢個 CR60咧，因為隔到53% 嘅即係呢個熱力咧，係真係非常之有料到嘅。其實而家一般嚟講咧，最高技術嘅隔熱膜咧，就可以做到個高透光度之餘，亦都可以做到一個相對隔熱嘅效果咯。所以其實嚟講，你話越深而又越隔熱嘅咧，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好錯誤嘅
觀念嚟。嗱，其實隔熱貼膜咧都可以照顧到女士們嘅需要嘅噃。咁其實咧 3M 嘅 Crystalline 咧，佢所有嘅系列咧都可以咧防到咧99.9% 嘅 UV light。呢個面膜其實咧就係嗰個隔熱貼啦。咁啊後邊咧呢個咧就係感應到咧呢個 UV light 嘅一張紙嘅。咁我哋咧就用呢個 UV light 咁咧就照落去，咁大家就會睇到咧個效果啦。好，見唔見到啊？紫色嗰啲咧就係咧窿咗嘅地方啦。咁樣唔係嗰啲咧就係可以防到啦嚇。當然，隔熱貼膜咧除咗可以隔到熱之外咧，因為佢可以防到 UV 啊，咁對於車裏邊咧就更加好啦。因為咧可以防止到啲飾件老化。咁對於職業司機嚟講咧，可以保護到佢哋雙眼啦，亦都可以令到佢哋減少皮膚癌嘅。咁對於女士們嚟講更加好啦，因為咧佢哋可以咧唔需要怕曬黑，令到佢哋有雀斑啊嘛。手上呢塊玻璃咧已經貼咗咧 3M 嘅 Crystalline 嘅隔熱貼膜啦。咁我哋而家就試下熄爐先。車系列第二集，我而家好清晰啦嚇。至於第一集講嘅起亞魔靈，大家可以撳翻右上角嘅感嘆號睇翻。大家睇到啦，咁啊其實我把聲咧就非常之清晰嘅，一啲延遲啊窒啊都冇嘅。呢一塊玻璃咧就係有金屬塗層嘅一個隔熱貼膜嘅，嗱非常之明顯啦，窒嘅就係窒啦 ，black 咁啦，嗱咁好明顯咧就睇得出咧就係嗰個分別啦。因為咧有一啲舊款或者舊型號嘅玻璃紙咧，最主要咧佢就係話佢用咗一個金屬塗層去反射個熱力，咁咧佢就冇選擇性去乜嘢都反射，一啲信號咧佢都會反射埋，所以令至到咧就係話個信號會減弱咗。有啲 auto toe 啊，佢都會將佢嗰個信號 reject 咗，咁而令至到佢過唔到 auto toe 都未定。我哋新款 3M 嘅 Crystalline 咧，佢就用咗一個新技術，佢可以選擇性咁樣將紫外線同埋熱能反射走，但係將需要嘅 signal 啊或者手機信號啊、GPS 呢啲信號咧，就可以通過將 film 透過咗佢裏邊嘅塗層咧，咁然之後可以入到去車廂裏邊。首先咧會用翻一部測試儀器，將成架車原本嘅玻璃咧量度一次，然之後咧就會因應翻本身嘅玻璃透光度，然之後配合翻 3M 嘅 product， 我哋就會做好晒所有車廂裏邊嘅保護啦，就會開始張貼個膜啦。貼膜之前咧做一個深層嘅清潔，然之後咧就會將預先整好咗嘅帽貼上去玻璃裏邊，然之後將多餘嘅水分推出嚟，再之後咧清潔翻門皮啊或者窗鉸嘅污漬或者水，就等佢自然收乾就 O K 噶啦。而家嚟挑戰我哋去連翻呢個車窗啊，留翻個車窗俾我自己去試下。好啦，首先咧就要清一清潔佢先。咁我哋可以清潔晒成塊玻璃啦。一面咧就係向住塊玻璃嘅，我而家就放上去啦。看似簡單啊，其實咧係複雜嘅，因為咧係要考呢個耐性嘅。咁我就面對緊個困難啦，咁就係下邊個位我整佢都整唔好啦。咁所以咧呢個隔熱貼膜咧，其實最好大家真係唔好自己 DIY 啦，因為咧好多時候咧一整禍咗咧，咁就係好麻煩啦。所以呢啲嘢都係留翻師傅做啦。交車客之前咧，咁我哋都會再量度一次俾個客睇，係真係可以符合到運輸署要求嘅認可透光度咯。搞掂晒㗎啦！喂，咁唔該晒，唔該晒，非常靚，好好。OK，咁我哋其實高呼翻政府嗰個驗車程序啦。係。咁最主要咧有一份政府嘅 form，咁然之後我哋已經填好晒安裝之前同後嘅透光度，只需要咧連埋份 form 呢一架車嘅牌簿副本寄翻去將 form 嘅左下角九龍灣呢個地址，然之後佢就會回信，亦都可以排期驗車。咁最主要就係成個過程咧係唔需要收費嘅。太好啦，唔需要俾錢嘅。
事不宜遲，即刻試下先。 2 hours later. 咦，又唔係真係好熱啫喎 ，OK 喎。嗱，我而家就坐咗入嚟啦，曬咗2個鐘頭啦。而家我時間就2點鐘，係啱好2點鐘嘅。咁咧就部車已經喺陽光底下曬咗2粒鐘，咁就睇下溫度計先。嗱，個溫度計咧，而家個車廂裏邊就59.4度。咁咧就皮嘅溫度咧，我用呢粒嘢掂喺個皮嘅溫度咧就42.5度。其實可以好明顯 feel 到咧，其實係冇之前咁炎熱嘅啦。未貼嗰陣時咧，咪就70幾度嘅。你見到佢而家咁樣太陽曬咗2個鐘頭之下咧，其實都跌咗成10度嘅嚇。咁啊，同埋咧，我坐入嚟咧冇咗之前咧嗰種嘅好辛苦嗰種感覺。因為有陣時呢部車咧喺陽光底下曬咧，一坐入車廂咧，第一啲皮好辣啦，第二咧嗰個環境咧係好高溫啦，令到你好辛苦啦。咁樣好難頂嘅，要即刻開車開窗嘅，好焗嘅嗰個感覺。但係而家係真係冇咗個感覺。第一樣你 feel 到就係張皮凳咧，呢種皮籠凳咧冇之前咧一坐落嚟咧咁辣啊！因為之前一坐嚟咧就好辣嘅嘛，好辛苦噶嘛，個人揸唔到啊嘛。就算咧我同太咧有時曬咗咁耐咧，都即刻好辣手啊嘛。大家都冇咗呢啲問題嘅，呢啲問題減慢咗好多，係真係 work 嘅。係真係有佢嗰個效果喺度嘅。咁啊，到最後啦，咁當然有好嘢益大家啦。其實 3M 咧準備咗2套隔熱貼想送俾各位嘅。想攞嘅方法亦都好簡單嘅啫，答啱問題，然後咧 3M 就會揀選出2位嘅幸運兒。咁啊問題咧我就寫咗喺 description 同埋 comment 亦都會置頂嘅，所以你一定睇到。咁啊想攞嘅話就記得踴躍參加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